大家好，歡迎收睇無定向頻道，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一月君。首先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包括你哋嘅訂閱、收看、留言、點讚、分享，多謝大家。咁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呢，歡迎你盡快訂閱。咁咧近日咧就有傳咧呢個所謂微笑劍口啦嚇，即係劍擊嘅金牌得主咧江文慧咧就有意咧就出選咧呢個立法會嘅直選喎。咁啊睇翻啲報道咧就話啦希望咧藉住咧呢個明星效應咧就可以話咧谷高呢個投票率。咁就呢樣嘢我都覺得可唔可能呢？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傾下呢樣嘢嘅。嗱，講開江文慧咧。首先有一樣嘢咧，上年咧呢個奧運咧，佢攞金牌咧，就都引起一個幾大嘅風波嘅。咁就話説咁啊，攞咗金牌啦，咁好多香港人啦不論陣營咧，都會即係講句恭喜啦，或者出個 post 恭喜啦。咁但係就引嚟咧好大嘅反應啦就批鬥呢啲人啊，甚至乎我仲記得咧呢個羅冠聰咧，甚至乎之後咧要收 post 道歉嘅呢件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咁其實事過境遷啦，過咗咁耐啊。咁究竟係咪有需要咁大反應呢？咁我哋不妨呢，就先講下呢件事先。嗱，點解有人對恭喜江文慧呢樣嘢提出批鬥呢？因為咧有人就抄翻佢啦。呢個人呢，都幾有機心啊，親建制啊，讀定書呢，第日呢，就諗住呢，係做加入呢個建制一員，所謂嘅即係好難啦。我哋嘅意思就係好啦。咁所以呢，如果咧你同佢講句恭喜呢，咁就有啲人咧覺得好唔妥咁所以咧點解羅冠聰都做咗同一樣嘢啦？咁最後咧就迫於就道歉刪 post 咁樣。嗱，首先江文慧咧喺過去咧有冇發表過一啲好刺激性嘅言論咧？即係會唔會好似阿叻嗰啲咁樣嗰個級數咧？咁喺當時我相信就未係啦咁佢暗啞底可能鋪路入建制咁呢啲佢嘅事啦。即係唔係真係我哋一個香港運動員咁？如果佢係比較親建制嘅，咁佢攞咗金牌，我哋唔可以恭喜呢？即係我哋究竟恭喜呢個意義係乜嘢呢？咁我又諗起啦，近日呢，就大家都可能有睇啦，呢個試當真嘅最後 final 嘅一個節目就呢個物語遊戲2啦。大家都有啲人提出過啦。其實裏邊有好多藝人就 TVB 嘅或者以前 TVB 甚至乎有啲咧都幾男嘅喎，係咪啊？或者係都係去即係比較中意揾人民幣啦。有啲人提出過就農夫啦，係咪？咁大家就有啲咁嘅人參與但係大家睇到好開心喎。一日就100萬 views 喎，OK， 仲好多報道好多網民就大讚呢個農夫嘅陸永，哇，玩得好果然呢係有料到喎，咁樣好吹捧佢喎。咁如果係咁樣，咁其實係咪要譴責呢？江文慧代表香港，我哋純粹因為香港攞咗個金牌，講一句恭喜要批鬥嘅，咁睇試當真呢個物語遊戲使唔使批鬥先？裏邊咁多呢啲男嘅藝員係咪啊？OK， 咁多 TVB 以前嘅藝員甚至乎有啲係出咗名係揾人民幣嘅，咁點解大家又睇得咁開心？大家討論咁熱烈，咁吹捧，又唔個個走去批鬥逼呢啲睇嘅人道歉呢？即係簡單啲講，喺當時嘅 context 就係一個奧運，有運動員代表香港去參賽，而香港嘅運動員得到一個金牌，我覺得出嚟講一句，出個 post 恭喜香港運動員，恭喜香港，其實需唔需要咁敏感呢？即係其實有冇我哋話需要批鬥呢？大家要明白，一個運動員係代表國家或者代表一個地區去出賽嘅，佢係冇可能唔親一個建制，或者起碼佢唔可以反建制或者有啲乜嘢言論係針對住呢個政權嘅。因為如果咁樣係冇機會出賽，當然你可以話哇，咁咪唔出賽咯，係咪啊？運動員咁咪唔做咯，有啲骨氣咯。嗱，我哋做網民呢，喺度講呢。隨時開個咪出個 post 講就真係好容易，係咪？
一個運動員嘅運動生涯好短，佢需要好艱辛嘅訓練，好難得有個出賽機會。然後你喺度就咁鍵盤戰士講一句，咁你咪唔好出賽咯，幾咁容易係咪？但係對一個運動員，佢嘅夢想係可能就係參加奧運。喂，你好難咁樣同佢講嘅，所以你冇辦法㗎。你帶隊嗰班就係建制㗎嘛。咁唔通佢真係公開反呢啲建制咩？唔出聲已經係最大嘅極限啦，係咪？唔通真係攞自己嘅運動前途交飛咩？可能你真係覺得係啊，係應該係咁嘅。咁我覺得你好有骨氣啊，冇問題啊，係咪？咁但係對佢嚟講，佢又唔係為咩所謂名利。一個運動員最重要就喺比賽贏嘅啫，而呢樣嘢唔係咩所謂咩賺人民幣啊，因為呢樣嘢唔係你想就做到。個個走去，個個全世界咁頂尖嘅運動員去奧運，個個都好努力噶啦，個個都好艱辛噶啦，個個都攞金牌咩？唔係喎，金牌得一面嘅啫。咁所以喺當時，大部分嘅人都係好捧呢個香港嘅運動員嚇，捧呢個香港隊啊。有啲人就會捧中國隊啦，咁有啲人就唔捧啦，專係淨係捧香港隊啦。香港隊贏中國，你好開心添，係咪？喺嗰個時刻，其實只不過就係大家覺得香港運動員攞咗個金牌，香港喺個獎牌榜嗰度多咗一個金牌，講一句恭喜。其實需唔需要批鬥得咁緊要，批鬥到人哋要刪 post 道歉呢？OK， 如果你話我哋唔應該支持香港隊嘅，香港人係唔應該支持香港隊嘅。OK， 我冇嘢好講，我尊重你嘅選擇，我絕對尊重你嘅選擇，冇問題㗎，係咪先？我冇你話你唔支持香港隊，咁我做乜嘢拉咗你咩？揾國安法拉你咩？係咪？咁唔支持咪唔支持咯。OK， 咁但係人哋咁多人去支持香港隊，咁香港攞咗個金牌，講句恭喜。咁咪得咯，你可以繼續話俾人聽叫大家清醒啲，呢個人呢有啲問題嘅大家清醒啲冇問題。OK， 大家有少少戒心冇問題，唔好俾佢個微笑呃咗。OK， 冇問題。但係只不過係恭喜一個努力嘅運動員。喂，呢樣嘢攞一個金牌，唔係因為佢親建制親權力，外國就攞到金牌咩？外國就會贏。中國一早打入咗世界盃啦，係咪啊？其實好純粹一單就係咁嘅事。我哋支持香港隊，香港運動員攞咗金牌，香港有個獎牌，咪就係咁咯。呢個係一個 history 嚟噶嘛。佢永遠你幾唔中意嗰個運動員都好，佢永遠都記得係 history 噶嘛，係咪？喺歷史上啊嘛，好似李麗珊咁，阿珊珊佢攞呢個金牌嗰陣時仲係殖民地時代，啱唔啱啊？喂，今日就算嗰啲男嘅人可以否認咩？係咪啊？可以抹咗佢咩？哎呀，香港唔係冇攞喺殖民地時代冇攞過金牌，你唔可以抹咗佢嘅，係咪啊？呢個一個香港運動員曾經喺某一個項目攞咗一個金牌，呢件歷史上帝都抹唔走。咁我哋使唔使譴責李麗珊啊？好似啲藍絲咁唔通？譴責下李麗珊啊！喂，咁點解要譴責佢啊？佢老公黃德森喺文體旅局委任咗佢呢個體育專員嘅喎，咁仲唔係建制？直頭建制一部分啦，係咪啊？咁使唔使攞出嚟講？跟住話我當佢唔係香港人冇攞過金牌，可唔可以咁樣呢？一句恭喜其實只不過係對香港喺奧運會嘅表現一個支持啫。我明白嘅，其實成個香港仲係停留緊喺一個創傷後遺症，呢個創傷係創傷型啊，即係一路都係創傷緊。我明嘅，我唔會怪呢啲人，係咪啊？我唔會怪你你要批鬥呢啲人，我唔緊要其實，但係你要搞清楚，大家好多人當日俾個恭喜出嚟，其實唔係淨係支持所謂江文慧，其實只不過係支持香港運動員，同埋我哋為咗香港難得呢個，我要強調係真係好難得喺奧運攞咗一個金牌，大家覺得開心就係咁啫。我諗唔係一件好罪大惡極嘅事啫。即係羅冠聰為香港人犧牲咁多，佢自己都流亡咁嘅狀態，佢講一句恭喜一個香港運動員，就
要俾人逼到最後道歉。其實我唔係好認同嘅呢樣嘢。咁呢樣嘢咪就係好多人今日呢啲人同時有好多係Trump粉啦，咪最憎嘅所謂 cancel culture 係咪先？喂，佢做咗啲咩咁傷天害理嘅事呢？我明嘅可能有啲原因就係大家唔係好中意江文偉呢個人，好似懶天真咁。樣又唔算差啦即係唔可以話好靚咁，但係唔算差啦。中意好似扮晒天天真真咁樣。其實我諗有啲人可能唔中意嘅，特別有啲女仔你憎呢個人咪攞嚟批鬥咯。咁但係公平啊！如果你係咁嘅，你咪直接講咯，係咪？即係人哋講句恭喜，咁你就批鬥到人哋體無完膚。咁睇事當真，睇啲咁多男嘅藝員上去玩呢？再講啊！呢幾年我從來都冇講過呢樣嘢。有好多所謂好黃嘅人，係咪？好真係我以前係好黃噶，把口仲係好黃，今日都仲係好黃噶。咪又係不想消費，係咪？你唔好呃我啦。不過我從來唔講噶嘛，成日俾西方康笑噶，係咪？西方康成日話佢有啲同事朋友呢，哇黃到金黃到爆，一樣不想消費。喂，呢啲你又唔譴責，講句恭喜好似殺咗佢老豆咁。喂，你而家直頭攞啲錢北上喎，係咪啊？老實講，我真係10幾年冇翻過大陸，係咪 ？Even 我覺得我喺香港我都唔會翻大陸，但係有好多人其實一邊今日仲係講到自己好黃，一路就翻呢個北上消費，係咪？我唔知咩原因啦，可能群眾壓力啦，可能係呢個係一個潮流啦。你抵受唔住咯，我唔明啊。其實可能我唔知佢哋背後嘅原因啊。咁但係呢啲係唔係更值得譴責呢？簡單出個 post 恭喜運動員，要人道歉，插到人反艇唔單止羅冠聰啦，當然有好多呢啲人啦，包括我自己啦。我唔出聲啫嘛，你咪鬧咯。我覺得你好無稽，其實成件事。好啦，所以當有啲人我見到有啲人話支持佢嘅。到時投佢票啊！咁啲咪政治天真，即係永遠都係咁嘅喎。唔知點解喎，好多人咧政治好天真嘅喎，永遠就係黑同白嘅喎。但係大家經歷咗咁多嘢，唔覺得呢啲政治就係唔係淨係黑同白啦？係咪係有灰噶嘛？冇辦法㗎。你話哇點可以有灰㗎？點可以有灰色地帶？一係黑一係白，現實就係唔係咁。冇辦法，佢唔會因為你嘅主觀嘅願望或者你一個良好嘅期望，呢件事會改變。即係香港人好得意嘅，絕大部分人都知道韋小寶係邊個，絕大部分人都睇過《鹿鼎記》，冇睇過小說都睇過電視或者電影，都知道韋小寶係一個咩人。硬係就係喺政治上呢，冇人學識好似你韋小寶咁，甚至乎連理解都唔得嘅，係咪？個個都變咗天地會咁，陳近南嗰個英雄上身，係咪？哇！咁但係陳近南點啫？最後個結局係咪？最後又點呢？喂，政治唔係咁玩啊！我覺得啱唔啱啊？即係如果你所有就係非黑即白，將你支持你嘅人一路排開，所謂鬥王，呢個從來都唔係一個政治運作。政治唔係爭取最多人嘅支持嘅咩？點解會鬥王將最多人排外，然後我成為一個小圈子我哋就最王啦？咁就叫做係政治，咁就想贏喺政治上，好難嘅喎，甚至乎冇乜可能嘅喎。所以你話當日恭喜個江文慧嘅人話所謂嘅支持佢嘅人出嚟投票多餘啦，係咪？我政治上我點解要投佢啫？究竟呢個即係點解我純粹一個恭喜運動員，可以一個運動員嘅身份攞金牌，我去恭喜佢啊嘛？唔係因為佢喺政治上有啲咩舉動啊嘛？點解你會覺得呢兩樣嘢係掛鈎？我覺得好神奇喎！啲人諗嘢，我覺得而家好神奇喎。支唔支持佢唔係佢係唔係建制嘅問題啊？係佢根本有咩咁嘅政治材料？佢本身係一個運動員，係咪？我欣賞佢運動員付出嘅努力，但係佢唔係一個政治材料啊嘛，啱唔啱？
你無端端空降啊，假設係真啊，攞去直選，咁所謂咩咁明星效應，咁點解就會有人投佢呢？即係究竟呢個算盤打唔打得響呢？揾啲呢，好似呢好有名氣好多人好受人歡迎嘅人，咁就會谷高個投票率。呢個就啲傳媒吹風就話揾佢出嚟選嘅目的啦。但係呢個目的係咪能夠達到呢？我就非常之質疑啦。大家睇翻上次嘅立法會選舉，投票率係好低，基本上愛國陣營係出到盡㗎，大家都知道係出到盡㗎。有好多人冇出嚟投票，係咪？大家心裏有數啦。咁呢啲人會因為公民為出嚟選，然後我出嚟投票咩？我唔覺得會喎，係咪啊？咁啲人真係個腦白痴嘅咩？我見到攞金牌啊，選立法會啊，咁佢一定好能幹啊，我一定要投佢啊！黐膠花咩你？係咪啊？咁點會有人咁諗嘅啫？係咪？你係咁諗 ？Sorry， 我真係我覺得你應該要加入四方抗咯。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咁嘅思維嘅人，係咪？四方抗嗰陣人出晒嚟㗎啦，係咪？你唔好話懟江文慧啊，你求其懟個江門慧佢出嚟啊，佢都會出嚟投㗎啦。佢點會唔出嚟投啫？喂，出到盡喎，咁點樣炒熱嘅氣氛，谷高投票率咯？我真係唔係好明喎，係咪？仲有其實攞咗金牌我哋頭先講翻上年嘅事，喂，啲人出嚟講句嘢都俾人批鬥啊，恭喜佢都俾人批鬥啊！你覺得嗰啲人會反而出翻嚟？我投佢票，我想去選佢入立法會。喂，唔好講笑啦！登記選民嘅人啊，後生嗰啲越嚟越跌㗎啦，你都知道冇升過，係咪？一路都越嚟越跌㗎啦。點解可以谷高投票率呢？我就真係唔明喎。即係我明嘅，中共又好，香港政府、特區政府又好，總係想揾一啲有權威嘅人、受歡迎嘅人出嚟站下台，支持下佢，咁叫做咧提高咗佢嘅所謂認受性啦，係咪？好似啱啱死咗嘅楊振寧咁一樣，係咪？攞住一個我哋話諾貝爾物理學獎，跟住呢，然後返中國見毛澤東。然後四圍向世界宣揚呢個文革幾好啊，共產主義幾好啊，簡直係天堂啊！今日睇翻簡直係笑話啦，係咪啊？但係政權就係好需要呢啲人噶嘛，因為呢人呢，特別係中國人呢，就真係好中意呢個權威嘅哪怕你係什麼權威，即係你話對啲人有冇效呢？對啲男嘅人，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效嘅。你只要話俾佢聽，喂，去選立法會喎，係咪啊？哇，佢係奧運劍擊金牌喎，係咪啊？哇，犀利啊！咁我就選佢呢個權威啊嘛，係咪？呢個好得意噶，等於即係楊振寧，你係物理學博士，做咩？你研究政治學咁啊？研究歷史咁啊？研究共產主義咁啊？翻去聽幾句，喂。點解你就將向世界宣傳就我係文革好啊，共產主義好啊？周圍咧走去咧同人咁樣講，喂，你有邊方面嘅權威可以咁講呢？喺物理學冇人夠膽 challenge 你，啱唔啱啊？但係喺政治歷史，喂，你有乜嘢資格講得咁實牙實齒呢？你嘅閲歷喺呢個美國讀書，完全係兩個制度嚟嘅。你有咩資格去講呢一樣嘢呢？但人就係崇拜權威啊！即係我講過以前嘅一件事 ，OK 以前識個人啦 ，OK 咁佢就教英文嘅，做補習嘅，咁就佢呢，就係一個 doctor 佢真係貨真價實嘅 doctor 啦不過呢，就唔係英文嘅 doctor， 就亦都唔係任何語言學嘅 doctor， 係工程學嘅 doctor，OK。咁但係咧，佢咧去 sell 自己教英文咧，就叫自己做 Doctor 乜咁樣嘅。OK， 好啦，從來唔會有家長有學生質疑，喂，你個 Doctor 你係乜嘢 Doctor 咧？喂，你知道啦，工程學嘅 Doctor 可以英文好渣嘅，係咪先即係我唔係話睇少即係工程學啦，即係始終
好多時係咪？如果你係文科底啊，語文好好嘅，你走嘅路多數未必係工程啊。但係你數理好好嘅，你通常走工程，但係你個語文未必好好。咁呢個人呢，語文都好嘅嚇，英文亦都好嘅。事實上，OK 好難得。咁但係你所謂嘅 Doctor 其實就唔係喺語文上邊，就喺工程上邊喎。但係可以用呢個銜頭係咪啊？吸引到好多學生噶，冇人質疑你係乜嘢 Doctor。總之有 Doctor 兩隻字大晒噶啦，好似一道符咁啊！對啲中國人呢，一道符，哇！一 Doctor 貼咗，哎呀定晒，哎呀哇好勁啊！佢一定好勁啊！咁樣 OK，所以咪就係咁咯，權威啊嘛，係咪？以前做補習界，大家都知噶啦，好多補習老師都係唔係都整個 Doctor 噶。以前我都記得有個通識嘅補習老師都叫自己做 Doctor 噶，啱啱？咁我唔係質疑佢，但係大家知道，即係如果你真係學術界知道 Doctor 都有好多隻嘅，係咪？最衰嗰啲就買翻嚟噶啦，有啲要讀嘅，不過呢，就授課上堂嘅 Doctor，就今日爭好遠嘅 PhD 係咪？就又係就真係呢，我哋先叫呢真正喺學術上，哇一個呢。比較咧高層嘅一個 Doctor 嚇，大家都唔同嘅，不過大家點都要鎮住啲學生嘛，鎮住啲家長嘛，咁啊 Doctor 咯，即係同楊振寧一樣，你係一個物理學家走去講共產主義講政治，其實係冇權威嘅，同江文慧一樣，你劍擊好叻冇問題啊，但係你去從政選呢個立法會議員，你有咩權威呢？其實都冇嘅。不過呢，用一個明星效應嘗試去鎮住呢啲咁嘅人，但係我覺得喺今時今日講句恭喜都會俾人批鬥嘅時候，即係一個撕裂得好緊要嘅一個時代，唔覺得呢樣嘢 work 咯。咁當然佢去選，如果佢真係去選，咁亦都冇乜問題嘅。而家嘅立法會就係需要呢啲人嘅啫，大家都知啦，立法會嗰啲人。嗰個知名度又唔高啊！知名度高嘅而家被逼咁啊退選啦，個個就咁啊，個個都唔識嘅，咁啊有個識都好啦，反正大家都唔使做噶啦嚇，都係舉手 say yes 咁就冇咩做噶，係嘛？你反對啊，好似張欣宇嗰啲或者即係成日反對嗰啲咁嘅人呢 DQ。咁總之我哋就睇下係唔係呢個呢。所謂嘅微笑劍后呢，係咪真係會選啦？如果佢真係選走去從政呢，即係我覺得以佢個 profile 同埋睇佢個人呢，我只能夠講句咁就恭喜你啦即係小心睇路啦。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看。咁如果未訂閱嘅，歡迎大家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咁歡迎大家呢多啲留言、點讚、分享。我哋下次再會，拜拜各位。